就即係咧揾少啲錢都唔掂啊！見到乜嘢都買啊！你唔好理我，我退休咁多啫，吹啊！哇！啲蝦幾錢斤啊？你早兩日咪去咗嗰個咩啊？咩三元集嗰邊啊？係啊係啊，你叫我一次肥家姐，我同你稱2斤啦，大隻啲嘴喎。又見到老友啦，一見到肥家姐咧，唔係送嘢就同佢買嘢，幾撚好啊嗬！啊，見到肥家姐咯喎！係啊，又見到肥家姐，要唔要送斤俾你？快啲送斤，俾斤佢同我。好 friend 唔 friend 有啊？friend 有 friend 有。日睇你直播。同我整斤俾佢。哦，53。153。俾袋啊嗱。好。身體健康啊 ，OK。153。哇，咁好嘅喂，我又慳翻3蚊啊，身家又多3蚊啦。所以去到邊度咧，最緊要肥家姐就群眾基礎好。呢啲就我個標誌啦，個頭啊8兩斤啊。聽講話8兩斤嗰啲頭髮係假㗎，我係真㗎。嗰個臘腸係咪？係。最出名嘅，我要買啲，係咪真係土豬嚟㗎？真係土豬肉嚟㗎。幾錢啊52。呢啲係咪3肥7瘦啊200啊。200係咪啊？呢啲係咩回事啊？嗰啲係帶啲甜鹹嘅，嗰啲係帶啲甜嘅。你覺得甜好食啊，鹹好食啊？啲你個口味。而家生活咁好，梗係帶啲甜㗎啦，仲鹹乜鬼啊？鹹，整斤嚟食下啦。咁呢啲一碌碌啊，做乜鬼啊？呢啲脆皮腸。點樣脆法啊？東莞腸。東莞啊，即係唔係中山大黃埔㗎咯喎？係大黃埔嘅，佢叫東莞腸，粒粒腸。哦，咁呢啲鹹係咪啊？啊，嗰啲帶啲鹹味嘅。咁啊，整2條試下先。中山大黃埔咧，佢成個鎮咧都係做臘腸臘肉嘅，所以佢做得比較好啦，所以好出名啦。佢一般咧好多大腸咧就揾部機器就切肉嘅，佢係揾人手切肉，切肉咧一粒粒食落去咧就有個口感啦，唔係好似剁肉咁到一皮嘢食都唔知乜嘢嚟嘅。嗰啲豬肉唔夠靚先剁嘅啫，如果夠靚啊，梗係一粒粒切肉啦，啱唔啱啊？OK， 幾錢？123。哦，123嘛。23蚊之後得你123。哦好，123蚊咁靚啊！嗱，你睇下啲臘腸啊，你睇下。哇，咁大啲喎！係啊，見到都有食肉啊！話俾你聽啊，煲仔飯啊，臘味煲仔飯啊，成個手臂咁長啊！中山大黃埔啲臘腸啊，超好食啊！簡單又一餐，做得咁辛苦為咗咩啊？肯定犒勞自己咯！掂啊！掂唔掂？掂咪一定掂噶啦！嗱，想食咁靚嘅嘢咧，一定要跟住肥家姐逛多啲街市啦！關注肥家姐，樂園唔使擔遮。